大家好啊！今次我同一班香港嘅朋友專程去到泰國嘅黎日探訪邱師傅。師傅係泰國人，曾經嚟過香港工作好多年，佢亦都認識好多香港嘅朋友。而邱師傅嘅特別之處就係有靈異體質，感應力同第六感都特別強㗎。佢憑一張相就可以睇到你嘅性格特質，甚至睇到你身體有冇病痛。除此之外，佢仲識得批八字，可以問事，睇到你嘅家居風水。最神奇係可以尋找失物添㗎。師傅喺香港工作嘅時候，認識咗一大班香港嘅朋友。如果有緣睇到呢條片，應該會有好多朋友認識佢㗎，因為佢嘅靈異體質，曾經有好多朋友已經揾佢問過事。師傅而家已經退休啦，長居佢嘅鄉下黎日，所以我哋呢班朋友專程去黎日度探佢。師傅仲好大方，同我哋分享佢嘅經歷，好開心今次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，希望大家鍾意。Let's go！首先，請大家高抬貴手，按一下點讚同訂閱，訂閱我呢個小小 channel，等我可以製作多一啲高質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希望我呢個小小 channel 能夠成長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好高興呢，我哋呢今次嚟到泰國，請到我哋嘅邱師傅呢，幫我哋做一個訪問啦。好，邱師傅你好啊。你好，薩瓦迪卡。係因為好多朋友呢都喺香港呢都同你見過面噶啦。咁就話你嘅第六靈感啦，特別高強。咁咧就有好多個案咧，有好多朋友介紹過咧，咁就話你係一個靈力高啦，而且係可以預測到將來嘅事噶喎，係咪啊？都應該係，因為我幫好多嗰啲香港人好多。係啊，有啲咩個案可唔可以分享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？個案咧，有一次咧，點解我識幫人個香港人咧？因為我有一次咧，係有個朋友介紹個香港人，佢想睇話佢個仔咧將來嘅老婆點，所以我話，因為佢個仔喺第二度，唔喺香港，所以我幫佢睇話你將來你嘅新抱啦嚇。好似我應該係印度，佢係印度，即係話佢係好似印度嗰啲皮膚咧，皮膚黑啲，唔係印巴籍。係啦，唔係個香港人，係第二度。你個仔會係有呢啲嘅女朋友嗰種，跟住有一日咧，佢個仔帶埋嗰個女朋友。個女朋友係好似皮膚係黑，好似印度嗰種啦嚇，跟住咧好黑，跟住佢嘅老公唔接受，佢嘅老公話唔得，佢唔可以接受佢嘅女朋友個仔，所以係個男仔嘅爸爸唔接受。係啦，個阿爸個男，但係佢嘅老婆話：你問邱師傅啦。問邱師傅話會唔會會唔要呢個，即係同埋咧，所以佢個老公揾我。頭先講開啦，阿師傅嘅意思即係有個係男仔佢個爸爸就唔接受佢嘅女朋友啦，係因為個女朋友個皮膚好黑啊，佢爸爸唔中意。個爸爸中意嗰個好似中國人，因為佢係香港人，係咪中意嗰啲中國人，唔中意嗰啲外地人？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嗰陣時佢個爸爸咧係話係咪真正佢個姻緣？我話係姻緣，命中注定。係啦，真姻緣嗰種。跟住佢個爸爸話好，我試下接受下，係咁咯。所以到而家，因為係幾耐之前嘅事呢？係差唔多20年喎，即係20年前個男仔嘅爸爸嚟問你，係啦，我可唔可以接受呢個印度裔嘅新抱啊？係啦。咁你呢就答佢係命中注定，係啦，可以接受噶。係啦。咁最後個結果點呢？因為上次佢爸爸要睇下先，而家佢個仔女咧，呢個男人帶個女朋友，而家佢哋結咗婚，佢嘅
記得佢嘅仔應該10歲，佢嘅女應該14歲而家。咁結果佢哋嘅婚姻都係美滿嘅，個爸爸接受咗呢個新抱，係個新抱亦都生咗2位小朋友喎。係啦係啦佢哋同新抱相處得唔錯。係啦，應該係啱啱佢話俾我聽。哦，咁你就憑你嘅呢個天賦嘅第六感，係啦，可以睇得出佢同佢個新抱嘅未來。以前我睇個八字，但係唔係噶第六感。原來係用八字算出嚟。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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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師傅，你喺香港工作咁多年，咁其他嘅朋友呢，都好似介紹咗一啲個案俾你喎。係啦係啦係咪多數都揾你預測未來啊？係啦係啦係啦。仲有咩可以分享呢？有一個我咧，我記得，因為係有個家姐，因為佢嘅細佬生個，我記得病嘅醫生話可能係 cancer，但係未清楚係咪係真正個 cancer，你明唔明？所以咧，但係醫生話即係佢檢查過就仲未確定係癌症。係啦，但係好似有一粒嗰種喺我記得係應該喺嗰個肚度。咁當時就只係懷疑係腫瘤。係啦，咁佢家姐就揾你求助改運。係啦，係啲意思係好似腫瘤，但係佢覺得應該係好似嚴重少少，因為佢個細佬咧揸的士。我記得喺元朗，佢住喺元朗，所以佢嘅家姐嚟睇，所以我話因為佢哋姓，可唔可以講個姓啊？我諗唔好啦。因為係我 OK，因為佢咧個名咧寫錯，好似話齋咧寫錯，所以我幫佢改個名，改個姓，話加埋，因為我睇埋個名同埋加個姓咧，可能嗰啲唔好，所以你建議佢做法幫佢係就啦係改名。係啦改名去睇下將來會唔會有轉機。係啦，跟住咧即係改名都可以改運噶咯係啦，跟住成功咗。喎。咁成功嘅意思係點樣呢？跟住嗰個醫生話真係 cancer，但係都唔係嚴重，哇，咁真係有幫助。所以改埋個名咧會 OK，因為改咗個名之後就會轉咗個運噶啦。係啦，因為啱啱你啱啱開始嗰個 cancer，係啦，所以改咗名咧，佢話佢個細佬咧而家係 OK 冇問題嗰種，所以咧好多嗰啲香港人咧信任我係咁咯，嘅意思係咁，咁邱師傅當時喺香港都有好多朋友啊，係都好多算命啊，揾你睇八字啊，係想行運啊，預測將來啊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仲有冇其他個案啊？有冇啲靈異啲嘅個案呢？靈異啲係你，因為我知道嗰啲香港人中意鬼仔係咪？香港人中意佛牌噶，可以講下請佛牌啊。係啦。關於佛牌嘅個案有冇啊？因為佛牌個案咧，應該係四面佛。因為有個客咧，我唔知有呢個個案咧，佢係請個四面佛擺喺佢個鋪頭。嗰陣時佢個鋪頭咧，初佢開嗰個按摩鋪頭好多嘅生意，所以佢請呢個四面佛擺喺佢個鋪頭。跟住一路咧，佢個鋪頭一路嗰啲生意咧，唔係太好，所以咧個朋友介紹話，不如我幫佢睇。跟住咧，四面佛唔可以擺喺嗰個室內，係咪一定係擺喺出邊嗰種，係啦。但係細隻咧可以，但係通常咧，即係四面佛佛牌。係啦，通常係你一定可以係細噶嘛，係啦，有佛牌呢個咧細就得，但係大唔得，所以我大嘅佛像一定要擺喺室外。係啦，所以咧我幫呢個咧幫到佢去請翻嚟，佢會請出去，跟住佢生意先係好翻嗰種咯。即係請個四面佛喺室外供奉，跟住生意就會轉好啦。唔係，佢本來咧，我嘅意思本來佢擺喺個鋪頭，嗰陣時咧佢會請走呢個四面佛，請走佢，即係話唔擺喺佛
唔擺喺個店內， yes 唔擺喺佢唔啱。四面佛唔可以擺喺鋪頭裏面係啦，影響咗生意，係啦。咁應該點處理呢？跟住佢話不如我咧唔請，因為我冇，因為你都知香港咧冇擺嗰啲室外，你哋係嗰個 building 噶嘛，所以咧佢咧係捐俾人嗰種啦。捐俾人係佛牌定係佛像啊？咁係佛牌，佢係成座四面佛。 yes 係咁咯。請走咗，跟住咧佢有個生意咧係好好翻嗰種啦，係啦。咁靈異嘅部分就係有啲乜嘢呢？靈異有嗰個泰國人，佢開鋪頭喺灣仔得唔得？灣仔，跟住咧佢生意唔係太好，所以咧佢請我去，跟住我入佢個屋企，入佢個鋪頭咧，好多嗰啲雞皮，我開始咧嗰次開皮咧，yes 嗰次開始個感應，話佢咧請嗰個鬼仔。我問佢你係唔係請鬼仔？佢話係，所以佢擺唔啱，係擺唔啱，所以咧佢話點？所以咧佢擺啱。咁鬼仔喺邊度請翻嚟㗎？喺泰國，但係佢請翻香港。係。跟住咧佢咧係整即係話讓佢得好，或者我話你唔要都得。你可以，因為你唔可以拜佛加埋請呢個，你要信一樣嘢，信佛都信佛，信鬼都信鬼。因為真正嘅鬼，佢真係有嗰啲公媽湯，佢叫公媽湯。你贏佢唔好咧，佢會好似細路仔，佢要玩你嗰種。係。所以佢請走嗰啲公媽湯。佢叫嗰個。咁請走咗，跟住點啊？跟住咧，佢嘅生意係好好翻嗰種啦，生意就即刻上翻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佢咪話俾嗰啲香港人嘅客聽，係啦，所以佢咪介紹嗰種係咁咯。哦，咁即係佢將你介紹俾香港人。明白。咁其他個案呢，我哋就等其他嘅朋友呢幫我哋再分享一下啦。好啊，好。由於影片太長，香港朋友嘅神奇事件分享就留返下條影片再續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影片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分享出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